咁如果大家即係有去同一啲marketing 嘅公司去合作嘅話咧，可能大家都即係會見過，就係佢哋會編排晒30日唔同嘅工作流程咁樣。咁譬如話，我哋喺一個中小企，我要有好多唔同嘅社交媒體嘅一啲文章嘅咁樣。咁我點樣去編一個30日嘅文章咧？我係咪逐個去諗咧？其實就好難嘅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可以利用一個咁嘅工具啦，AI 工具啦，佢幫你諗埋。因為我最怕諗嘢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而家因為我太懶嘅關係咧，我直頭咧就我只要輸入個業務俾佢咧，咁就 OK 啦。即係譬如話，我係一個let's say 我係一個玩具車嘅生產商咁樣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就叫個 AI 咧就幫我諗埋究竟有啲乜嘢嘅一啲題目，其實我想要嘅嚇。咁當然我而家咧就懶到連個業務描述我都叫佢幫我作住先啦嚇。咁因為我費事作啊嘛。咁我所以就叫 AI 咧幫我作埋個業務描述，呢間假公司嚟嘅。咁但係根據呢個業務描述咧，我就可以生成一啲內容嘅主題啦。我放大少少啊。咁而家就 AI 咧就幫你生成一啲主題內容，就係玩具車設計與藝術工藝咁樣啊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就生成嗰個 content matrix。咁我而家做緊咩咧？就係話將好多唔同嘅內容嘅構想，同埋一啲唔同嘅格式啊，一啲關鍵字啊，佢就用一個好似矩陣一個 matrix 咁樣生成出嚟。咁你呢度咧，你就見到啦。譬如話，佢第一個就係玩具車設計與製造工藝，然後就有幾個內容構想，然後就每一個文章咧，其實出嚟都係唔同嘅即係風格啦，啊唔同嘅關鍵字啦。咁另外就有另外一啲頭先 gen 出嚟嘅一啲題目，譬如話環保與可持續生產概念啊、智能互動玩具嘅創新應用啊，咁呢啲都係愛嚟俾咩咧？愛嚟俾大家放上去個網上面，令到大家搜尋相關題目喺你公司業務嘅相關題目咧，係揾到你嘅即係文章嘅。咁譬如話，我而家就撳呢個生成文章，譬如話我哋可能呢個如何將呢個精湛工藝融入玩具車設計咁樣，咁我就生成呢個文章。咁呢個 AI 咧，其實喺背後咧就自動幫你寫緊一篇blog 去幫你擺上網啦，或者係生成一篇即係 IG 嘅文都得，因為其實佢係會有唔同嘅方面可以俾你揀。咁我就見到咧，而家佢就生成到差唔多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將呢個文章複製啊，咁啊複製咗之後咧就可以擺上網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最簡單嘅就係，如果你有一個業務，你想個個月都有唔同嘅內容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用呢個 content matrix，然後仲加埋個生成文章。當然你可以再 fine tune 啦。但係我想另外講嘅一樣就係呢個成個呢個工具咧，係我用 POE 冇寫過一行程式就咁生成出嚟嘅。咁生成咗出嚟，其實我哋仲有其他嘢可以幫我哋手嘅。我哋做咗內容之後咧，其實我仲有一樣嘢好想做，就係我想做 YouTube。其實我自己好想做 YouTube。咁但係大家知啦，即係我要諗嗰啲 YouTube 嗰啲題目咧，其實都好難噶嘛。咁變咗，如果我哋有 AI 去幫手自動化咗呢個生產呢個YouTube 嘅內文嘅一啲標題咧，就會幫咗好多。所以我又用一個 Vibe Coding 咧，又係唔使寫任何 program 嘅情況之下咧，就做咗呢個工具出嚟。咁呢個咧就叫做多重吸引力內容生成器嘅。咁我只要描述我嗰個 YouTube 想講啲乜嘢咧，其實佢就會幫我諗晒啦。咁我就